呢條片唔係開箱啊，係拆箱。係啊，梗係啦，梗係拆箱啦。哇！剪啊剪啊！剪箱，直接去剪啊！入去啦。開未啊？快啲啊！我要開到喎。剪大啲口啦。用呢個剪啦。幾時先得啊？唔影啊！呢啲係咪你影啊？唔影啊！你睇下呢度，佢個翼啊，佢個翼擋住咗。咁鬼耐。你睇得佢個翼擋住咗。自己諗下點開。剪啦！呢度剪開，掹開佢。呀！開箱啦！呢個咩嚟㗎？呢個東東。咦？哇！呢個翼應該要拆開先嘅。定點啦？哇！有呢隻東東啊！哦，佢後邊呢度都有 tape 㗎。呢隻有個翼翼㗎，哇！好大隻啊！裏面仲有呢個蛋蛋。咦？จ้า有呢隻。仲有呢個帶，唔知呢個帶用唔用到咧？呢個帶應該係用嚟孭嗰個㗎，呢個翼翼。兩個帶，仲有呢劈咩嚟㗎？呢個 poop 嚟㗎。
仲有埋呢個，係咪夾喺呢度咧？咦？就咁擺呢度。搞掂啦！之後呢個可以用嚟做個夾。